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Benji 工作室。咁喺呢個頻道咧，會為大家介紹下啲錄音同拍片嘅嘢嘅。咁今次咧就會講翻錄音啦。咁之前一路都係講直播啊或者拍片多嘅。咁今次會講翻錄音啦。咁試完咧，我之前咧買咗部 MacBook Pro 16寸。咁佢號稱咧呢部機咧有一個studio 級嘅咪啊。咁我就要試下啦。因為我自己做 studio 咁啊負責錄音噶嘛。係啦。我就會試下即係可能我哋要去旅行。咁樣翻到去酒店度想錄首歌嘅，咁啱啱有部 MacBook Pro 喺身喎，咁想試下錄歌咁樣，咁擺一首歌落去，咁試下唱下咁樣啦，即係個我哋嗰個 situation 就咁樣嘅。但係咧，首先咧我而家試啊嘛，咁就會即係可能會入翻嚟我呢間錄音房度啦，咁大家見到有啲隔音棉，咁等啲聲咧就唔好咁反彈先，係啊，咁如果唔係咧，你錄出嚟嘅效果都唔會好噶啦，係啊，就算咩咪都死㗎，係嘛，跟住咧。就要戴翻個耳機啦，咁我哋唔能夠話就咁播住首歌，即係用 MacBook Pro 嘅喇叭播住首歌嚟錄噶嘛。咁如果唔係佢嗰啲音樂聲都會落翻去個咪度，咁其實會撈埋一嚿咁樣，好難聽嘅。咁我哋都係要戴翻個耳機啦，咁樣跟住就會錄一次俾大家睇噶啦。大家可以聽一聽先。咁首先我乜都唔落嘅，就咁錄音嘅，係啦。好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去咗先。夜幕又來伴我，夜多麼恬靜，它帶着晚星，輕訴着我身影。夜幕又來伴我，這天的你，是否開心、輕鬆與高興？但已遠去，今天一切我哪知？留低的只得一串從前事，及某次你還披贈我一縷悠悠烏黑秀髮，代表意義要我夜夜親親秀髮10次。那一束長髮，今天令我再憶起，因你而起的生命曾是多美，回味想你，願如風飛，當你髮端飄起，吻你。好，咁翻到嚟咧，大家就聽到呢個錄音嘅質素啦，係啦，咁大家覺得點樣啊？咁我就覺得因為我戴咗耳機咧錄音咧，我會聽到自己啲聲有啲 delay 嘅，咁所以如果真係要再錄嘅話，我可能會刪一刪個 mon 聲，咁純粹真係聽住首歌就咁清唱，唔好聽翻自己 mon 聲，因為佢呢個喇叭唔係呢個咪咧，佢入咗落個 MacBook 度，我聽翻咧就有少少 delay，咁個感覺唔係太好，咁唱嗰陣時有啲辛苦，係啦，咁跟住咧就再落嚟咧，我就試下加翻啲我平時會落嘅effect 落去啦，咁跟住再做一個 mixing，咁俾大家聽下，咁大家睇下個效果如何，咁大家再聽一聽先。夜幕又來伴我，夜多麼恬靜，它帶着晚星，輕訴着我身影。夜幕又來伴我，這天的你，是否開心、輕鬆與高興？但已遠去，今天一切我哪知？留低的只得一串從前事，及某次你還披贈我一縷悠悠烏黑秀髮，代表意義要我夜夜親親秀髮10次。那一束長髮，今天令我再憶起，因你而起的生命曾是多美，回味想你，願如風飛，當你髮端飄起，吻你。
翻到嚟啦，係啦，咁大家聽我即係錄落去，跟住再做一個 mixing 嘅效果，其實都唔係太差，都叫做清清楚楚啦，係啦，咁就好其實同平時我哋戴耳機嗰個 headset 咪咧，咁可能都唔會即係唔會爭得太遠咯，係咪？咁但係 headset 個咪有個唔好處就係啲聲好搖晃啊！即係如果你試下戴個 iPhone 嗰啲 headset 咧，嗰啲聲會好搖晃。咁如果反而咁樣擺落去咧，啲聲會定啲咯。咁至於你話同錄音室個 quality 爭幾遠咧？咁我覺得呢啲冇得類比嘅，因為你哋而家都係聽緊 YouTube 嘅音頻啊嘛。咁其實佢嗰個效果，即係佢嗰個聲係壓縮得都幾多啊。咁其實我諗用錄音咪嘅 detail 一定會多好多咯。係啦，咁我喺度淨係純粹玩下咁樣唔會作一個深入嘅比較啦。係，我覺得咁樣比較亦都唔係太大意義啊。係嘛，咁始終你錄音室個咪咧收嘅嘢係唔會唔同嘅。咁我之前都試過比較過啲貴同平嘅咪，咁其實普通人可能真係未必一下就分得清，咁但係其實如果你認真去聽或者去比較過咧，你又會發覺其實貴嘅咪有佢貴嘅之處咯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問題咧，可以問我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中意我頻道咧，咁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啲片啦，係啦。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先，好就咁先，拜拜。